用揾咗第一啦，跟住派咩唱咩咧？見到咁嘅姿勢，預咗題又唔係同大家唱歌啦。咁今日咧就係一個中文版嘅廣東話版嘅一個 Q&A 啦。咁之前啦出咗3條片，關於係英文嘅 Q&A。咁係時候講下關於廣東話啦、中文嘅問題啦，而收集咗好多 fans 嘅 idea 啦。咁分咗9 part 啦，我今日而家會講4 part 啦，之後下一條片會講5 part，因為下一條片會深奧啲，問題會難啲。咁 let's go。咁首先第一 part 係關於我自己啦，同埋自我認識啦。咁第一條問題係你會點樣形容自己？我會形容自己係一個比較會諗太多啊，會頭飛咗，會顧慮太多嘅人，一個唔敢即係衝啊，唔敢亂咁因為一件事要跑啊嘅人。我多數係諗咗好多前因後果先去做一件事，去了解啊，去了結一件事。咁對我嚟講，如果話自己我而家係一個 introvert， 香港係 extrovert 嚟嘅，因為香港畢竟係自己一個好熟悉環境，由細到大喺嗰度長大，自己語言都溝通到。喺呢度英文係難度，雖然係我可以講到嘅範圍，但係畢竟唔係自己真係由細到大喺度長大嘅地方，係有少少分別啦。所以係咯，喺香港係 E 人，喺呢度係 I 人，係啊，形容自己係咁啦。你覺得自己有冇一面係人哋睇唔到嘅？第二條問題咁深奧嘅，我覺得我嘅堅毅咯，有一面係人哋可能睇唔到，因為對我嚟講，如果我中意做嘅嘢，係會堅持到底。因為好似羽毛球咁，其實我冇放棄過一直，無論係比賽又好，訓練都好，幾辛苦我都會繼續，因為呢個係我中意做嘅嘢。同埋可能係追星，係咯，之前等 live 有巴士等咗成5-6個鐘都等唔到，嗰下都係靠我堅毅堅持，所以先追到。我俾大家睇下頭髮變咗咁，monster， 係啊，所以堅持同堅毅對我嚟講都好重要嘅事。對我嗰面可能好多人睇唔到啦，因為可能好容易放棄，但係都有呢面嘅。第三，你平時會點樣同自己相處？我會同自己相處係一個保持樂觀正面咯，係咯，對自己如果係睇下嗰件事係乜咯，如果係簡單唔難嘅事，對我嚟講自己都會同自己保持一個好好嘅相處，因為如果保持一個唔好嘅相處嘅話，咁我身係自己噶嘛，咁如果同自己心理又好、生理又好相處唔好嘅話，咁我就做唔到而家大家見到嘅李恩阿湯啦，係咪？你會唔會同自己傾偈啊？我唔會同自己傾偈，我會覺得嗰啲係黐線。你會講嗰係咪黐線？你會猶豫咯，你會心入邊講嗰句説話，但係唔好同人講啊嘛。你會諗好多嘢出嚟，但係你唔會真係話你好人李恩湯，哈又係李恩湯，唔會嘅，呢樣嘢係唔會發生嘅，咁咪黐線嘅變咗。你係唔係一個懷舊嘅人？我係嘅，都念舊嘅，都懷舊嘅，因為我中意食啲懷舊香港小食，係啊，嗰啲嘢覺得好好味，即係山楂餅啊，有好多舊嘅零食我都好中意食㗎，所以我都係一個懷舊嘅人講。你覺得人應該要幾時先了解自己？哇！呢個問題係好難。我覺得如果可能比我更加大年紀，即係比14歲更加大，可能你就會了解自己多啲。我唔知喎，每個人唔一樣嘅。如果我話我要了解自己幾時啊？其實我隨時都咁了解自己嘅，因為自己係一個，我覺得我好了解自己啦，因為我知道自己想做啲乜，我目標係乜，未來我想做啲乜，我好清楚，所以係咯，我了解自己，睇下大家人人唔一樣嘅。Part 2，
咁 part two 咧就係我成長同埋背景。咁啱 part one 係關於我自己啊嘛，part two 係成長與背景。第一條問題啊，依一個區域嘅第一條問題係：你細個嘅時候係一個點樣嘅人？我細個唔係一個好頑皮嘅，我唔係嗰種會即係我唔係 Abby 嗰種，我唔係好活潑好動啊，我唔係好中意躝街啊，我唔係嗰種人，我中意留喺屋企啊，睇 YouTube 啊，食下零食啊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我生活就係咁簡單。可能如果而家嘅話，我就中意窩冬日啦，同多人玩啦，係咯。咁我細個嗰陣係一個好乖嘅，聽阿爸阿媽講係一個好乖嘅小朋友，就坐喺個 B 車度唔嘈啊，你想點就點啊。但係而家嘅我係一定要攞部手機出嚟睇 IG，係啊，呢個我而家生活啊。第二，有冇一個童年回憶你到而家都記得？童年回憶冇喎。如果係童年發生過嘅事，咁可能就係我去日本連續兩日食壽司，甩咗前邊呢兩隻牙，嗰個經典咯。咁童年回憶呢個就唔算童年回憶啦，呢個係嘛？呢個係一個記憶啦。第三，你覺得你家庭對你影響最大係乜？我屋企影響我嘅係冇乜，其實因為我屋企俾我係一個好快樂嘅屋企，即係我係同我爸阿媽係一個好和諧啊喺入邊啊，我乜都會同 share 啊傾啊擺出嚟講嗰種，我唔會係屈喺心入邊，我係自己只屈喺心入邊自己唔舒服嗰一種啊。咁所以冇乜影響嘅，影響係令到我變咗一個更加開心嘅人咯。可能影響唔係負面嗰邊，係正面嗰啲咯，就係變一個開心嘅人咯，開心嘅小朋友。但係而家係 teenager，OK，我唔係小朋友。OK，第四，細個有冇人啟發你行創作呢條路？冇，我可以確實咁講係冇。點解會突然間受啟發做音樂家？自己作曲、填詞、作歌、出歌咧，咁其實對我嚟講，即係細個啦，呢十三年前啦，因為我而家拉翻後嘛，我講翻13年前嗰啲叫細個啦。咁我覺得創作呢條路係我自己揀嘅，因為我中意 create 自己中意嘅嘢，我想將我嘅嘢表達落去一首歌嗰度，所以係咯，我中意日日擺多啲嘢落去，係冇人啟發到我嘅，有嘅都係Mirror 同 Collar 啦，啲歌係有少少令我有少少啟發，應該係咁跳起條發，係有少少啟發，因為佢哋歌係俾咗我一種能量，係咯能量，去令到我有少少啟發去寫啲歌嘅，係咯 Collar Mirror 咯，係個人佢啟發我咯。OK，第五，你小學時期係咩人？有冇轉變？我小學2年班到5年班係香港嘅小學啦，咁其實呢度而家都係算小學，但係其實我中學2年班嚟㗎啦已經。咁所以我小學講翻香港嗰邊，2年班至5年班係風紀啦，升職到風紀隊長啦。咁我係一個當時係一個正義感、自信、堅毅、不放棄嘅一個人，所以我好快就上到隊長呢個位。咁有冇話呢一個隊長個位好難咧？其實唔係，都係睇住啲風紀、見習風紀同埋巡邏多啲咯，責任會多啲咯。因為我條帶係最高級，係橙色嘅，咁所以係一個榜樣咯，要做俾人睇，所以有啲人驚咗，我覺得好好學。咁係其實呢樣係威嚴咯，我覺得威嚴。OK，第6條，如果可以翻去童年，你想改變啲乜？童年啊，我而家仲係童年嚟嘅喎。童年我講13歲之前啦，OK。童年我最想改變就係2個屋企人唔好離開我嘅事實，但係呢個改變唔到嘅，我諗呢啲係順其自然啦，我都放低咗啦，順其自然咯。最想改變改變下唔好水浪費咯，係咯。2年班嘅我，大家都可以有樣咁睇到啦，係個波啦，咁而家睇翻嗰啲 shape 啦，係咪？雖然都有下巴嘅，呢度有啲肉嘅，但係唔緊要。
我唔 care，呢啲係自己嘅一部分，要接受嘅就接受。咁其實我覺得身體健康最重要，係啊。第三，創作之路同埋藝術觀。咁呢創作啊，好耐喎，呢條片好長。第一，你點樣開始創作之路？我係由2023年8月2號開始正式做嘅 I Am Singer LT 呢個名義去出歌啦。咁我點會諗到第一首歌係一起走下去？嗰首歌係送俾 fans 嘅。咁點解我會有呢個諗頭？點解我會諗到作呢首歌咧？因為我好想同大家講，其實一直我都會同大家行落去，係唔會放棄對方嘅，唔會放棄大家 fans 嘅。所以就係咯，點樣開始啊？都係揾靈感開始咯。你諗到啲乜就係寫啲乜㗎。我好中意擺我自己嘅 idea 啦，擺自己嘅決定，擺自己想講嘅嘢落首歌度，表達俾大家，係咯。第二，靈感多數嚟自邊度？靈感嚟自生活，可以講，因為我嘅靈感好似 I Am Not A Toy 係因為友誼問題而想寫呢首歌。Plan B 係因為想寫人生計劃。Silent Shadow 係友誼分裂。Nice and Broken Hearts 都係友情問題。之後仲有 draft 咗好多稿㗎，其實我。只不過我冇勇氣出歌，今年都暫時未出歌。大家都好期待啦！我見到 fans club 係咁 tag 我個 IG po， 點解唔出歌啊？LT 幾時出歌啊？其實我先可以同大家講一句啦，我咧出唔出歌係憑自己嘅信心，憑自己嘅心情，係咯。你哋總會等到 I Am Not A Toy 面世嘅一日，我覺得係等緊個好時機啦。暫時未係一個好時機，我可以咁講。你覺得創作係咪需要痛苦先識心？唔明呢條問題，其實我唔明呢條問題。我覺得創作要唔要痛苦先會心？唔明。我覺得創作係唔會痛苦嘅，因為我做緊自己中意嘅嘢，係一啲都唔痛苦嘅。所以我冇壓力㗎嘛，我 freelance 咁樣做。我唔係好似 Anson Lo 啊、Mirror 啊、Collar 啊、Marv 啊、心靈啊、Winka Day 啊，其他我等緊 Ivy 同 Candy 出歌係真嘅。咁其實我真係唔係覺得係一個壓力嚟嘅咯，我覺得係我純粹想做，我想表達自己，我想抒發感情嘅一樣嘢，所以唔係痛苦㗎。對我嚟講唔痛苦。你創作時會唔會怕太赤裸？即係會唔會怕我自己啲歌寫太赤裸？我會覺得 I Am Not A Toy 同埋 Until We Meet Again 係寫得好赤裸嘅，對我嚟講，因為其實我真係拋咗自己所有 idea 落去呢兩首歌度，因為真係憑自己嘅經歷同埋感覺去寫嘅。Until We Meet Again 係因為兩個離開嘅屋企人啦，I Am Not A Toy 係因為友誼決裂啦。唔想俾人控制，所以長寫啦。但我自己嘅我 opinion 啦，我覺得我寫呢兩首歌係有少少赤裸，但係我唔知大家聽到有冇赤裸啦。但係有 Until We Meet Again 係將自己心好痛嗰下 moment，我想所講嘅嘢掉落首歌度。啱啱個胎係一日寫嘅，就嗰首歌一日寫到，因為嗰首歌係嗰個心情真係好痛，好唔舒服。你好辛苦嗰下寫咧，你特別個心情湧上個感覺湧上心頭，係咯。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兩首歌寫得太赤裸，但係我唔驚嘅，因為我覺得你唔寫得赤裸唔夠 real，你好似好假咁，所以我覺得應該唔算太赤裸。如果冇人聽同埋睇，你仲會唔會繼續創作？會，我可以講會，因為其實我預咗冇人睇㗎啦，預咗冇人聽㗎啦我啲歌，但係我會繼續做到成功為止，呢個係我唔放棄嘅精神。大家有冇睇哪一天啊無紅無景深？佢哋都係咁堅持啦，就算唔紅都繼續做啦，係咯，我同佢一樣堅持，做堅持嘅 YouTuber，
好似 Michelle Driven 同埋咩啊？同埋咩啊？我唔記得佢名添，死啦！同埋 Jackie 咁。有冇作品喺你創作完之後唔敢睇？有嘅。點燃夢想係我創作咗之後唔敢睇，因為嗰首歌係寫得比較真係真實啲嘅，真係貼近想追夢嘅任何人想聽呢首歌嘅人，所以係有少少唔敢睇翻同埋唔敢聽翻嘅，係咯。你認為創作係為自己定係為觀眾？我覺得係 both 咯，因為為自己係做一啲美好嘅回憶出嚟，為觀眾係呈現唔同嘅面向俾大家睇啦，同我嘅音樂天分啦，我嘅旋律啦，咩都好啦，都係 both 咯，冇衝突嘅。你創作中有冇想講但係未講到嘅主題？我好多想講嘅都未講到㗎，大家拭目以待我嚟緊嘅歌啦。今年只出一首就係《I'm Not Toy》，大家都知道啦，但係期待啦。我想講嗰個Plan B 係未做到嘅，同埋我想講一個係關於愛情嘅3部曲或者4部曲啦，想做但係又未做到，係啊。我嘅時間真係一日一咁過咧，唔知你做緊啲乜嘢。OK， 最後一題 of year part， 你點定義成功作品？成功作品就係多人睇啦，夠流量啦，多 subscriber 啦，多 follower 啦，係咯，呢個就成功爆紅，哪一天我們會紅？我都等緊會紅嘅一日。咁係咯，成功作品有人睇有人氣咁就夠啦。其實我唔為求追求啲咩叫成功嘅，係咯。第四 part 最後一 part。因為唔係片過場啊，音樂同埋媒介本身，你覺得音樂對你嚟講係乜？係一個抒發感情、抒發情緒，覺得可能係一個俾我休息 relax 嘅一個物件一樣嘢。你寫歌嘅流程係點？寫歌係首先作曲作詞。作曲作詞之後 rhythm， 首先揾 demo 先，你係咁試一首歌。咁有時我會寫歌詞先，之後先寫曲，即係咪揾翻個 match 曲嘅 match 嘅 demo 落去首歌度。睇嗰首歌係咩歌啦 ，sad 歌、開心歌、跳唱歌、普通話歌、英文歌、中文歌係咩歌？但係首先我哋要揾 demo 啦，之後作好首曲啦。之後塞詞入去啦，但係塞詞嘅部分都要諗，因為你要 match 旋律啦，你要講嗰首歌表達啲乜啦。之後錄音，之後有時有錢有 budget 咪拍 MV 咯，但係我冇咁嘅時間，冇咁嘅 budget，係啊。Next， 有冇邊首歌你係寫嚟同自己對話？I am not a toy 係寫俾自己嘅，因為我唔想俾人控制，所以寫成 I am not a toy。演出前有冇儀式感？我暫時未接過啲咩大型 show，冇咩演出嘅經驗。但係如果有嘅話，我一定會係摸住自己我唔係大喇㗎嘛，但係會摸住條頸鏈嘅嗰塊肉去保佑我自己出 show 順利。你覺得錄音同現場邊樣最真實？如果因為我之前喺香港做過少少 show 啦，咁其實錄音你係圍住自己一個 room 對住個監製啊導演咁樣唱啫嘛。但係如果你現場你係咁虛冚，全部人坐喺度望住你，得一次嘅機會你唱，所以練習係好緊要嘅，各位係啦，練習好緊要。有冇一邊一段音樂係你唔想再聽翻？我唔想聽翻。我啱啱拍第一條片嗰個咯，肥嘟嘟嘅人我係完全唔中意。好啦，咁今日嘅Q&A 到呢度啦，Part 1至4讀完啦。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講啦，記得幫我 CLS，我哋下次見。
拜拜。